全個港島區能夠放買嘅甲級大廈唔係咁多，力寶中心就係其中一座啦。力寶中心係由美國著名嘅設計師 Paul Rudolph 去設計嘅，亦都攞過國際嘅大獎。上面有個單位，大家一齊跟我過嚟睇下。力寶中心總共有2座，每座有12部高速嘅電梯，就算係繁忙時間都唔需要等好耐就可以直達單位㗎啦。呢度接近全層15000尺嘅單位，一層自己用晒，私隱度高，仲有10幾間房添。我帶大家睇下。個單位仲有維港景添。洗手間入邊仲有個淋浴間，朝早做完 gym 再沖完涼先開始做嘢都仲得。而家我帶大家嚟到另外一個聚腳點，就係我哋嘅茶水間啦。寬敞嘅茶水間，除咗食 lunch 之外，仲可以攞嚟開 party 㗎。大家有興趣隨時聯絡我啦。